谷仔啊，send 咗而家段片俾我，我話加下底啊，睇。都係佢呢段啊？佢哋係認得佢哋係話自己認得啊，跟住send 過嚟問我呢個係咪我仔啊？哦，係啊。飲晒先。飲晒咯喎，可樂俾老豆飲晒咯喎，快啲食嘢，快啲食埋碗飯。你一啖飯都未食完啊？仲有2啖啊？仲喺度玩？咁大嚿嘅呢個。大嚿你好。我食大嚿啊！有豬肉鴨啊！豬肉鴨啊？係啊。豬話係呢樣嘢。豬肉係一樣嘢，鴨係一樣嘢。豬肉嗰個黃頂。豬肉係黃頂，呢個係咩嚟㗎？豬腳。未辣豬腳咯，豬嘢。喂，俾佢食埋啲嘢先啦，成口都係煩咗喺度講嘢。好味。又嚟啦你睇，佢一出絕招啊，嘢都掠翻出嚟啊！仲有2啖啫，食完就可以再收單。得啦，得啦。睇嚟唔得喎，陣間又扮黑，跟住咧翻出嚟，扮黑。你吸翻出嚟就食一碗。如果你扮嘢再吸咧，你就冇得飲汽水。咩咯？僆仔，玩咩啊，僆仔？紋身。明星嘅頭咧戴佢老豆㗎。佢戴我個頭盔啊！塞唔落啊？戴咗落去拉唔翻出嚟。我真係差唔多。係啊。嚴格嚟講咧，佢呢度位闊啲添啊。佢打落唔翻出嚟㗎。唔係啊，佢闊過你啊，呢度啲絲啊。喂，俾副眼鏡佢睇啊！好啦。嚟，僆仔，戴副超你睇下。睇型型先，睇上